Hello， 大家好，就嚟過年啦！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年糕。咁我呢個年糕呢係唔使稱粉、唔使涼水嘅。咁我預備嘅材料呢有糯米粉啦，呢個係澄麵啦、片糖啦。咁因為個片糖呢太淺色，我另外呢會落一啲黑糖嘅。咁係3隻呢大小相同嘅玻璃杯，或者你用碗都得嘅。呢個方法呢係我自創嘅。先煮一個糖水先，咁俾一塊薑落去啦。咁呢啲片糖呢就最好揼碎咗佢先。為咗加深啲顏色呢，我係會落啲黑糖嘅。咁如果你本身買到嗰啲黑色嘅片糖啊，或者係好似增城片糖嗰啲咁啊，最好啦。糖嘅份量咧都係隨意嘅，你中意甜啲就可以落多啲糖，咁中意冇咁甜就落少啲糖啦。咁煮出嚟嘅水咧，我哋大約係需要1杯左右。呢啲糖完全溶晒咧，你可以試一試味，唔夠甜咧，你可以再加啲糖嘅。咁攞翻啲舊薑出嚟啦，熄火，攤翻凍啲糖水。呢個糖水，咁我哋要1杯。呢個澄麵嘅份量，咁呢啲呢就係飲湯嘅啲湯匙嚟嘅，咁我哋要2湯匙。澄麵呢係令佢挺身啲嘅，如果唔想要咁挺身呢，可以落1湯匙。呢個糯米粉，就加到同糖水差唔多。另一杯又係啦，2湯匙嘅澄麵，糯米粉，咁呢個份量呢，就係2杯嘅粉，1杯嘅糖水。咁將呢個粉過一過篩，將呢個糖水加入去，加3湯羹嘅油，
搞到冇粉粒就得噶啦。噴少少油落呢個高盤度，咁我哋將呢個粉漿倒落個高盤，咁倒落去之前呢，我哋過一過個篩。如果有啲氣泡咧，就整走佢啦。如果有微波爐嘅保鮮紙咧，可以封一封微波爐嘅保鮮紙。咁如果冇咧，可以封一封個錫紙。咁我哋封錫紙嘅作用咧，就唔使嗰啲蒸氣咧滴翻落嚟。咁如果封錫紙咧，可以唔使封到咁實嘅。水滾鑊鑊，先大火蒸佢10分鐘，中火蒸佢一個鐘頭20分鐘。咁呢個係冚咗錫紙計嘅。如果你冇冚錫紙咧，蒸佢1個鐘都得㗎啦。冇忘記中途加水。咁如果你用鑊蒸咧，就唔好開蓋，喺個鑊邊嗰度加。咁啊，如果你開蓋咧，可能又要蒸耐少少嘅。試一試佢夠唔夠熟，冇將粉黐翻出嚟，咁就熟透噶啦。咁可以將一粒紅棗擺喺中間，咁可以熄火。攤一攤佢擺雪櫃，第日先切。
煎年糕咧唔使心急，慢火細煎。煎到軟身咧就可以夾起。